3里，煙火4、5家，平原6、7座，8、9、10枝花。呢一句咧就係最著名北宋易學家邵康節先生所寫嘅《山川吟》。講到邵康節先生咧，我哋耳熟能詳知道佢最著名嘅嘢就係利用易經創立咗先篇之學，而亦都留住咗《黃極經世書》、《觀物篇》、《漁樵問答》、《伊川激壤集》流世俾我哋嘅。包括我哋從事鐵板神數為業嘅人呢，我哋都係以邵康節先生嘅《黃極經世書》為本，所以我哋全部都係奉邵康節先生為我派嘅宗師。嗱，咁喺我身後呢，就係位於中國河南省洛陽市邵雍康節先生嘅故居。咁一陣間我會帶大家入去參觀一下邵雍、邵康節生前住過嘅地方，了解一下佢嘅生平事蹟。下晝我再帶大家去到另一個地方去睇一睇邵康節先生嘅墳墓，同埋作風水嘅考察。邵康節先生故居咧，而家改咗名叫邵雍祠，係坐落於洛陽市樂龍區安樂鎮安樂村裏面嘅。整個大宅係屬於坐北朝南，係由邵康節先生嘅故居演化而嚟，作為而家嘅先賢祠堂。喺公元2008年6月咧，亦都被河南省公布咗為第5批省級文物嘅保護單位。而家嘅邵雍祠堂咧，係以南北長方形院落，中軸一線落4進而建築而成，南北合共長係136米，東西左右兩邊闊16.5米，整個地方佔地面積係合共2244平方米，建築面積有313平方米，係屬於目前保存落嚟嘅建築大殿、二殿，甚至皇極書閣咧都係由清代同埋民國時期重修而建，當中亦都收存有康熙皇帝同埋軍閥吳佩孚呢啲名人題字嘅牌匾多幅，以及明清民國時期收葺呢個祠堂裏面嘅石碑、畫像，亦都有10幾通。所以喺呢個地方嚟講咧，研究邵氏文化咧係一個好有歷史研究價值同埋藝術價值嘅。咁我哋頭先咧亦都參觀過邵康節先生嘅陽宅故居。今日我哋嚟到姜溝村呢度，我哋去帶大家睇下邵康節先生嘅墓地，睇到寫住安樂街城，即係證明我哋今日已經係嚟到邵康節先生墓園嘅門口啦。今日跟我下嚟，整個墓園咧係由石坊、石門、一條長長嘅墓道，同埋裏面嘅餐堂位置，之後過餐堂位置，直達墓冢安葬嘅位置。邵康節先生墓地咧係位於中國河南省洛陽伊川和平鄉姜溝村嘅山坡上面。我哋可以睇到咧，邵康節先生墓地咧係葬咗喺一個土星嘅月星裏面，而整個格局嚟講係坐北朝南，東邊青龍沙嚟講係東臨伊水，西邊白虎沙嚟講咧係右依紫荊山，遠朝嚟講出面係收伊水橫水局過河，遠朝建有9高山作為朝岸，每一個峰頭都係開面有情而向我，猶如好似萬人向我朝拜一樣嘅。行到入嚟呢，我哋過咗餐堂嘅位置，我哋可以見到餐堂之後呢，一個高高嘅石碑。呢個高高嘅石碑咧，係黃底黑字寫住宋先儒康節邵夫子墓，即係證明我哋今日亦都係嚟到咗邵康節先生墓地。高高嘅墓碑後面咧，亦都見到係由一堆青石砌成8角形嘅墓冢。相傳咧，呢一個地方咧係邵康節先生去託情兒幫佢卜葬而點地嘅。成個墓穴南北係長度59.5米。東西左右闊39.2米，咁喺呢一個墳墓嘅墓園裏面，全部係用青石而建成嘅。嗱，我哋行到入嚟咧，好明顯見到8角形嘅墓冢，同埋喺清朝重修時期嘅墓碑咧，個坐向係唔成一個平行線噶。咁我哋入到嚟咧，我哋夾低咗羅盤，我哋去量度個墓冢個坐向咧，我哋係得知到咧，佢而家佢地盤正針。係坐癸丑騎線向丁未騎線，咁我哋已經知道咗宋朝時期嘅地理家做風水，佢哋係撮地盤正針唔用，反而係會着重以人盤中針作為地理方位去對照天星嘅格局。咁我哋亦都出到嚟咧睇埋清朝
重修邵康節先生墓碑嗰個坐向。咁我哋隔低咗羅盤呢，我哋好明顯已經知道呢，佢而家坐嗰個分金係坐丑山未向兼癸丁，72龍係坐緊丁丑水局分金。咁呢個亦都咧係符合咗出面大局，先修對宮庚水作為官帶臨官水上堂，從而立天盤癸山丁向，再倒咗出去東南方出月神順治水局嘅墓絕方位而去。呢、一個亦都係符合咗陽宮喺72龍做地理裏面嘅水法格局，亦都符合咗唐代司馬頭陀裏面所講嘅順庚癸與乾甲丁，坤壬月與艮丙申，四貪狼格真其義，定出科名及第人。呢個係符合咗司馬頭陀裏面嘅貪狼格借馬水上局。咁啊，所以知道啦，呢個地方嚟講呢，邵康節先生落葬以後，邵家子孫大部分都係發清貴民貴而多於富貴嘅。咁頭先喺裏面呢，亦都為大家用理氣分析過邵康節先生裏面墓穴坐向分金線路嘅數據出到嚟，我哋知道邵康節先生墓地整個格局係以坐北朝南為主。我哋可以望翻咧近身嘅白虎沙嚟講咧係過岸嘅，而左手邊嘅青龍沙嚟講係比較短促同埋帶有少少外反嘅。咁我哋咧喺從風水嘅格局嚟講咧，青龍沙有少少外反，我哋稱之為呢個叫離鄉沙。風水有云，不怕青龍高萬丈，最怕白虎回頭望。青龍沙亦都代表咗主人丁。青龍沙外反，亦即係話寓意將來邵家嘅子孫係要發於遠地嘅。幾經辛苦，都為大家介紹同埋分析咗邵康節先生裏面嘅墓穴風水同特色。咁同時間，我亦都參觀過邵康節先生生前住過嘅陽宅故居，得出結論呢，兩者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風水格局。咁我哋亦都知道邵康節先生生前係精通於梅花易數同預測學嘅。咁喺呢度咧有3件事情都可以分享俾大家。咁話說咧，第一件事情，邵康節先生喺臨終時期咧就交代遺言俾個仔邵伯溫，就同佢講啦，過咗身之後唔需要任何陪葬品，落葬一切從簡。第二樣嘢，身體嚟講唔需要着任何衣服，只係用白布包住，再搽晒黑油可以啦。第三樣嘢最重要，你一定要請埋隔離屋姓李嗰個7歲妹妹仔喺度全程觀禮。當然啦，邵伯溫唔知道爸爸用意為何，唯有照辦啦。若干年之後咧，呢個7歲小妹妹長大成人，咁啊亦都有自己家室，生咗個仔出嚟咧，就好唔中用嘅，成日就游手好閒。突然之間外地翻嚟喎，冇嘢做，打起盜墓念頭。咁啊呢個媽媽就同個仔講啦：阿仔，你唔需要去盜邵先生嘅墓穴，因為咧邵先生當時落葬時期，我全程睇住晒，當中裏面係冇任何值錢同陪葬品嘅。咁啊，所以咧喺邵康節先生咧過咗身之後，係避過咗第一次俾人盜墓嘅事情。咁第二件事情咧，亦都係同盜墓有關嘅。話說邵康節先生臨終時期咧，就將一本書就收咗落一個木盒裏面，就交代咗俾邵伯溫，就同佢去講。呢個木盒你要喺我死咗之後60年嘅甲子日，你就將呢個木盒交去呢一個司天監監正手上。咁原來原因係咩事呢？因為當其時新上任嘅司天監監正知道邵康節先生生前嘅預測學好犀利，亦都得知有本叫梅花易數，搜遍天下都揾唔到。咁啊突然之間想打起邵先生盜佢墓嘅念頭啦。咁點知後期個孫邵康節嘅孫就攞住呢一份文件，攞住個木盒交低咗上朝廷，咁樣就避過咗第二次盜墓啦。咁第3次嘅遺言呢，亦都係一個預言嚟噶。咁呢一個遺言係咩嚟呢？喺邵康節先生臨終時期，佢亦都得知到宋朝將會滅亡，所以佢就同邵伯溫就講句說話：蜀可安而可以居家之。咁後期就吩咐咗邵伯溫帶晒所有家眷全部逃遷去晒四川定居。之後邵康節先生墓穴落葬咗冇耐，北宋滅亡，金兵入侵，喺洛陽同伊川呢個地方亦都曾經淪陷過。咁所以邵家就因為應驗咗邵康節呢一個預測預言，舉家遷晒去四川省，所以就從此避過咗呢次戰亂。咁根據呢3件事情呢，亦都可以喺翻
洛陽、伊川一帶嘅史記裏面，亦都揾到咁嘅事情出嚟嘅。咁當然啦，呢個事情你係當佢一個真實事情去睇，定係當佢純粹一個好玄幻性嘅故事呢？就交俾你哋自己分析啦。耳目聰明男兒身，雄君賦予不為憑。因探月掘方知物，為攝天根始識人。乾于順時觀月掘，地逢雷處見天根。天根月掘閒來往，36宮都是春。呢度有個八卦井，見到有個啲水好似個太極咁樣去流緊。喺呢度手部邵先生話我嚟到之後呢，有個好神奇，呢個八卦井好神奇喎！見到因為我嚟咗之後呢，有個太極啲水喺度流通緊。哦，平時沒有的嗎？今天我過來就有了。啊，謝謝你，謝謝你，真係很神奇。佢見到有個太極八卦喺度啊，見到成個太極啊。剛好一個八卦。啊，對啊。去到最後呢，我亦都好有幸遇到邵氏39世裔孫，指導在下一啲有關於《王極經世書》嘅祖傳解讀同埋心法。去到最後呢，我亦都衷心感謝邵先生對在下嘅欣賞同埋無私嘅教導。因少子门人说及，北薛之者也。见或未定，心或未安，则分属其后曰：更思之，更象之，是吧？虽不能无效誓言，奏议法名成书者。谢谢肖老师。肖老师几点？